空間連同嗰度裝個監視，冇咯，我就知道咧入邊先想玩嘅。冇咯，我哋好規矩啊，我哋隔住成張凳，隔住成張凳咁樣收㗎。唔係，你中間隔住成張凳，我哋話你都見開。冇諗啦，你康莊嘅姿嗌你勢。黐埋佢，黐埋佢，嗌你搬開張凳，貼。天水唔會咁樣。唔知佢可以。但係我覺得睇回憶有啲差距，不如想睇真人。冇錯喎，天水就係活喺你哋咁樣嘅眼中嘅。好似冇乜質感係咪？我睇唔明啊！我有啲唔明。我相信千歲都會想睇。錄低俾天水睇。有啲唔明，有啲係咯。我都覺啊，不過胡歌可以唔好睇，係就係綁住胡歌對眼，跟住做俾我哋睇。你唔可以咁樣蝦胡歌㗎。翻你個兔仔。攞頂帽笠住佢啦。我哋而家講，我今日 set 咗個我要花圈。好啦，睇完三輪記唔記得呢個係咩啊？好啦，咁同大家講啦。其實呢個咧係當年咧，我同三娘喺逃亡嘅路上啦，殺完矯正者，咁咧一路逃亡，咁我哋三娘因為一直見咗好多血啦，咁後尾咧就厭啦，亦都驚啦，唔想再見到血，所以咧我就幫呢個白沙咧幫佢蒙住咗隻眼，咁咧我哋一路逃亡咧，呢個白沙咧就成為咗我哋知道對方喺身邊嘅一個信物啦，亦都係我哋之間獨一無二一個信任。我係手嘅咩？唔係綁眼嘅咩？吓？唔係，呢個係我哋信物先，講係信物。信物就要發揮佢最應有嘅用途。係咯。千歲叫我話睇清楚你嘅㗎。到你到啦，三唔四啦。咪咯，三娘，你今日願唔願意做完傳説有冇一次？三娘，曾經有冇機會講起嗰啲嘢，我就喺度再大聲同你講一次。你同我講過，我哋係咪一段過往？我特登同你講，曾經有許官抱住三娘，就係因為而家嘅許官更加中意三娘。你42年。兩世輪迴，梗係重要多。你都同我講過，我嘅眼睛好明亮，我已照出月光。如果行緊啲睇嘅話，其實入面就有你。所以，而家我想問你，三娘，我所見到嘅歡喜，化咗我嘅血管。月光今次可唔可以映照喺我身上面？三娘，你今次可唔可以永遠住喺我嘅眼入面啊？想要花花，計咗我冇大笑啦。哎呀，你冇啊？係啊，我冇啊，爹。叫天水俾你。太可惜咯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太可惜啦。我哋都好 hea 喎，你。好啦，各位。你哋有狗大喎。狗大。好大。你係咪想要啊？俾咗你啊！真係。我幫你帶咯，然之後就放喺滿意姐姐手上。